解買3隻唔同小人嘅色啊？咁不如Ellie 你講點解你中意架 Ninja 先啦？因為我一路都中意呢一個綠色咯。咁呢個 Kawasaki 得佢有呢隻色咯。咁同埋我一開始就中意呢架車個款。不過之前就因為新牌，所以我唔敢揸個 Fairing 車。咁啊，所以而家先至買。咁其實點解會跟住買3部咧？因為佢買咗部綠色，咁我就諗住買部車襯佢一樣嘅，咁一齊出街得意啲。咁啊買咗部黑色，點知部黑色咧就一買翻嚟一揸咧，就原來好鬼死中意架車。咁但係其實我中意白色多啲，咁啊架白色車啱啱今個月到，咁咪即刻買多架白色咯。小人有啲咩好處喎？容易 handle 啦，係啊，靚咯。我就都揸過好多大細車啦，咁啊27750都揸過。咁一揸呢架，我覺得哇，原來即係可能我哋都係新牌啦，得心應手，好容易控制咯，即係唔會辛苦嘅，起碼揸出嚟。其實香港嚟講咧，啲人嘅 size 咧唔係話特別高大啊，咁所以我覺得呢架 Ninja 咧個高度同埋 size 咧就啱啱好咯。咁即係女仔嚟講，我都唔算矮噶啦，但係如果再一部大部啲，我諗我 handle 唔到啊，即係會好辛苦咯。因為我唔想有啲危險嘅情況出現啊，或者停車推車跌咗啊，咁樣呢啲咁 embarrass 嘅情況出現，我唔想咯。所以我諗250係我 maximum， 同埋佢個座高係都係即係啱啱好係兩隻腳都掂晒地咯。呢3架車我諗係唔會賣嘅，係會一直揸住擁有保存。